我唔係要搞頭髮，一點一點好唔得。啱啱睇下你長期，你長期喺嗰邊，你有幾個頭髮冇得，會搞嘅。係啊，你問翻佢。鏡頭上而家係驚。
上啲控嘅。
water 呢度。
Oh!
其實拍戲唔係教你型嘅，係拍型。
係。Yeah.
哇哈！